你啊，今日嘅年廿九啊，去市場買數都逼到冇路走啊！又塞車又成係，又開多啦，唔係咯，把啲又塞車又成，市場嗰啲人搶咁啊！搶咁過年啊過年廿年啊！九食大魚兜，一定要弄豆。好似平時咁啫喎，冇乜特別啫唔喎。係啊，今日嘅我話俾你，又落血啦！我菜都買條10斤8斤，諗住過年啲菜貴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升雙倍價錢啲菜。哇！啊，咁犀利！以前4、5蚊斤，你而家9蚊10蚊，住稅呢幾8蚊7蚊8蚊。個出街就好過啦。出街成日咁啦，因你一米貴大惠樹，因你蝕本俾你食啊！屌你咪自己嚟整佢算數。今日嚟啦，整個豬腰，食過佢今年龍年嚟，腰千萬貫，腰千萬貫，腰千萬貫，即係同你腰錢彎關，腰錢彎關，你嘅，腰殘彎關吧？係啊，腰錢彎關，笑死啦！食豬腰啊10萬，咁啊俾你諗到，係啊個豬腸係咩個嗱？槍槍狗狗，我槍槍搞搞，梗係啦，槍槍狗狗有食有飲。個魚頭係咩啊嗱？兜大魚兜啊，當窿兜，今晚嘅真係下牛市場，歐肉檔曬袋，咁諗住買歐肉嘅，哦冇啦，冇啦曬袋，剩翻個歐輕骨。係咪好有過年氣氛啊？今年今年嘅度係今年嘅花市有花市嘅好，今年呢又啲蛙龍醒嚟啦，哦即係舅父佢嚟我掂到，掂晒檔啊，喺底就賣晒啦啲吉，犀利！唔係我今年政府都作出支持嘅，支持即係起碼唔俾人趕。屌你一早任你人擺埋啦，你咪坐路得啦。今年唔係啊嘛，往啲27俾些俾你擺埋，今年都20、21、20到啊俾你人擺埋啦。政府嘅政策啱嘅，親民啊嘛。點解喺啲老成區啲嘅幾廿歲一下啲嘅，你叫佢點樣去買去花票聲咁亂用買啊？你自己幾廿歲玩你一下我唔係一下嘅，屌你老有啲嘅拉住隻嘅車仔咁買半吉陣仔，講呢個叫個花票聲咩？所以啊個個都睇咗啊，買晒吉流嚟啲爛花，哎呀係好靚喎！係啊，咁梗係啦，一對啊雙龍出海。你啲係咩爛啊？你啲啊叫做白馬，白馬係啊嗱，我話俾你知，白馬爛，俾你睇睇啊嗱，你啲白馬呢係屬於國爛嚟㗎，係豬德命名嘅，我哋豬種啊 ，OK，豬種雖然命名叫豬德，豬種你種爛嘅，睇睇，呢啲叫做白馬，白馬代表清純，冇污染，清純，係啊，清全果白馬嗱，呢度仲有棵，金玉滿堂。而家呢度仲有棵喎，阿鋪嘅，呢個話啲圍爛嚟，啲養爛嚟嘅，買鋪嘅100蚊，佢又抵喎，個半係自己嘅，個擠兩粒石春落去當嘅，襯。我你呢幾啲係有空位嘅喎，有空位又窿冇睇啊，自己係執2球爛柴豆啊，沉香當爛柴啊，龍區當瘦馬就係啲爛柴一襯嘅好靚啊，有啲古樸貴陣啊，嗰係幾好睇嘅，我梗係啦，你要識襯先得㗎嘛，你個個識㗎，係我係識地啫，人哋都要㗎啦，襯得靚嘅。好，我話鋪花靚咋嚇，正，靚。係我企多啲，整住呢啲叫咩？呢兩隻啊，呢兩隻叫做天鵝啊。好啦，喂，難喺魚度。過年咪咁興市咁你。我哋佢魚得嚟，魚得嚟。阿件衫係幾喜慶嘅又。阿瑪尼喎喂。你講係啊。你知唔知咩叫阿瑪尼啊？阿瑪尼咩？豬 A 啊嘛。你件嘢係咪流嘢嚟㗎？好似咁你個流嘢堅嘢嚟嘅。堅嘢。又唔係流嘢嘅，呢件唔係觀光路㗎。唔係觀光路啊！屌你冇錢隻觀光路啫，有錢佐丹奴啊！有錢麥當勞。有錢就麥當勞。冇錢就觀光路，有錢麥當勞。香佢喎，係嘛？試試。頭打邊爐。凍鬼冰冰呢，其實幾陣係突然之間凍起，琴日開始嘅，哇！真係筷子夾唔要開，係都半都夾唔嚟。正，豆打邊爐㗎正咩？嗰過年有咩做？嚇？過年行街。去邊度行街啊？邊度好行行邊度？你而家未定，去拜山。我聽晚我哋食咩啊，老豆？佢有冇規劃食咩啊？未。想求
腰產彎關啊！祝大家都腰產彎關。正啊！好啊！有喎，好意頭啊！腰穿萬貫啊！祝大家2024腰纏萬貫。我健康好嘅啦，簽多身體藥啊！今晚嘅以口為口。啊！清盤，聽晚繼續，聽晚就鍛鍊，大鍛鍊啊！食雞。聽晚鍛鍊啊，必定一定要雞。有啊，隻牽先得，冇牽唔得。冇欠啦。好，收到。收工，睇下。準備過呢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龍馬精神，龍精虎猛啊！聽日先啦。預祝，屌你！你而家日日都過年。